你咁快同淑英結婚啊？邊個唔知阿媽女人嚟啊？我哋呢啲打工仔，梗係想有翻頭家，不過冇錢講鬼啊！唔知你想講乜？你啊，梗係想話我啊讀咁多書，你啊讀咁多書，你啊做到部長，我啊做樓面散工，係咪啊？就算做唔到部長啊，揾份長工做都好噶嘛。我唔想綁死啊！就算係做散工啊，啲錢都好辛苦得翻嚟㗎，你唔應該花啲唔三唔四嘅女人身上啊嘛。我唔係話想干涉你私人生活，不過你唔好唔知喎，你阿嫲想你早啲結婚嘛。睇下你孱成個樣，我送俾你對啞鈴咧，有冇攞嚟練啊？我對啞鈴啊，如果唔係我搬屋啊，我都唔送俾你啊！傻仔，唔使灰心㗎。係啦，淑芬話聽日翻去新屋嗰度煮飯食，佢話帶埋個表妹嚟喎，你嚟唔嚟？未㗎，一早流流霸咗個廁所。吳先生，你舐正嘢噃。哦，你唔使驚，你唔使驚，好彩你遇到我。不過你個情形都幾拿手噶。不過你唔理嘅話咧，唔知連仔都冇得生，可能連命仔都會冇噶。幫忙啊！咁都唔得，周經理，唔該你啊，幫下手啊！唔得唔得，你又唔喺呢度長工，點可以借糧俾你啊？